Hello， 小朋友，好開心你嚟咗呢度啊！你而家覺得點啊？有時候我哋心入面會有好大嘅感覺，可能會覺得有啲難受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一齊幫佢縮細少少，咁你就會舒服啲啦。你知唔知其實有一種叫做蝴蝶抱抱可以幫到手噶？聽落有啲搞笑，但係真噶。你想唔想同我一齊試下嘛？你先揾個舒服嘅坐姿坐好，坐好咗之後，我想你幻想一隻靚靚嘅蝴蝶。你嘅蝴蝶朋友係咩顏色嘅呢？黃色、粉紅色，定係佢對翼有花紋，好似圓點點或者彩虹咁？定係你嘅蝴蝶同你最鍾意嘅超級英雄係一樣顏色嘅呢？其實咩顏色都得㗎。你隻蝴蝶有幾大呢？係咪可以放喺手心咁細？定係大到好似籃球咁呢？你喺你腦海入邊幻想出嚟，睇下你嘅蝴蝶朋友點樣輕輕咁飛舞。好啦，而家將你嘅手放喺面前，手心向住自己，交叉雙手變成一隻蝴蝶。想象下，呢隻就係你嘅蝴蝶朋友，將佢放喺心口前面，好似畀你一個輕輕嘅擁抱。我哋一齊做3次慢慢嘅深呼吸，用鼻慢慢吸氣，然後用口慢慢呼出。好叻喎！再嚟多次，用鼻慢慢吸氣，用口慢慢呼出。仲有最後一次，用鼻慢慢吸氣，用口慢慢呼出。做得好好喎，你繼續慢慢咁呼吸就得啦。你知唔知其實你嘅蝴蝶朋友係有神奇魔法㗎？當佢揮動翅膀嘅時候，周圍都會變得好放鬆，好舒服。你試下，用雙手一下一下輕輕咁拍你嘅心口，好似蝴蝶朋友拍翼咁，拍拍拍拍。拍嘅時候記得保持慢慢呼吸喎。如果你覺得拍膊頭會舒服啲，都可以㗎。你嘅蝴蝶朋友可以變大，停喺你嘅膊頭度。你揀最舒服嘅方法就得㗎啦。你仲可以試下用手指一隻一隻手指咁輕輕拍一邊，再換另一邊，好似蝴蝶細細隻翅膀咁拍。你可以揀拍手，定或者用手指拍，你舒服就可以㗎喇。而家當蝴蝶朋友仲喺你身邊揮動佢嘅魔法翅膀嘅時候，我哋一齊講啲開心又正能量嘅說話啦。你可以揀出聲講
或者喺心入面默默講都得。你跟住我一齊講，我係安全嘅，我係被愛嘅，做自己已經好足夠啦，好叻啊！而家係時候要同我哋嘅蝴蝶朋友講拜拜啦。你睇下佢輕輕咁飛走啦。記住啊，每一次你需要安慰嘅時候，你都可以再請蝴蝶朋友返嚟，輕輕拍翼陪住你。好多謝你今日同我一齊放鬆啊！如果你鍾意呢個影片，記得畀個 like 同 subscribe 喎。希望你有一個開心又美好嘅一日啦，拜拜。